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Jackie 啊。好啦，嚟到205集啦，我哋去咗石澳蒲台島合集釣魚分享啊。開始前咧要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撳右下角撳埋鐘仔啦，同埋記得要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喎，同我哋一齊釣魚啦喂。click 下邊條 link，我加你入嚟啊。8月10號釣石澳，今日有雞魚啦，師姐中咗孖雞，好過晒手印啊！正啊！仲有肥三蘇、沙粒仔、滑仔、斑類、池仔、雜魚等玩下啦。好啦，8月13號啦，釣蒲台島啊，有幾條斤頭嘅肥沙律玩喎，又有雞魚玩啦，又有孖雞咁上啊，仲有池仔、白頸、斑類、雜魚仔玩啊，去片先啦。唔好鬥，唔好鬥，慢慢收，慢慢收。不要鬥，不要鬥，都大條喎。誒，幫佢撈一撈，幫佢撈一撈。上嚟先，唔好咁快擺落去，係啦。好因為大條啊，我攞咗穩陣啲。第一條冇啦。哦，大隻啊！慢慢兜頭，係啦。大啊！OK，沙律手板。都係好細個。係啊，手板。未中落海啊，就落撈機。唔使撈機。手板啫，揈上就得噶啦。我嘅膏係好細。都有啲嚟手，係啦，唔使，手板咧，唔好撳。有啲嚟沙拿嘅，都係沙，有沙。都唔細喎 ，OK 啊，都磅頭啊，掹上嚟，成支竿唔使，揈上嚟得㗎，揈上嚟，唔好停，揈上嚟，係啦，唔好停。哇，2條。孖雞。哇！孖雞。哇！好大啊 ！OK。大沙啦！我好驚啊！而家唔驚，打你個鈎咁大個，唔會甩噶啦。最多我戳甩你嘅啫。唔好。到啊！紅色。紅色個黃色啊！未見到。哦，孖雞。哦，沙啦。呢邊。哎呀 ，OK。哇 ，OK 啊，都接近1斤啊！拉！哦，你感受下啊嘛。咁大條你都冇反應嘅，你咁大條冇反應嘅，有奇怪。我反應唔大啦。係咯，冇反應我。幫緊你，keep 住個速度得啦。收翻遲啲支竿，唔係跳隔離啊！收埋我兩條。呢個揈上嚟，動直支竿。呢邊近石啊！佢喺石邊游出嚟啊嘛。哦，雞仔。雞仔 OK 啊。好，擺好先，都係手板。雞仔喎。中得下。都唔細喎，過手板啊一條。係啊，玩啫唔係嘛。中到好大力嘅喎。OK 啊，沙律啊。勾到。你唔好拉，揈上嚟先。係啊，揈上嚟。好，池仔唔通。唔係一定唔係池。係咯，我就係池仔，我中緊你池仔喺度。雞嚟嘅。雞定沙律？哦，沙律大啲㗎，冇乜中個雞啊。唔係好中個雞啊。好中得好勁有雞泡。我一定唔係啦。你咁我見唔係中好勁啊，又唔係雞啊，應該係雞。如果沙律中好勁嘅，細啦，細條。冇理啦。但係唔細咯。係咯，應該有磅頭嘅。好實底喎。係啊，好實底㗎，睇下。斑毛中都咁勁嘅。有嘅，沙律嚟嘅。睇下。唔係喎，哇！石狗咩事啊？
隻狗仔。好，沙粒 OK， 中間又收慢少少，係啦。你 feel 下佢係啦，如果掙扎得勁咧，停一停，係啦，係啦。OK 啦，係啦，咁就 OK 啦。但係如果上到啊，如果不斷搞咧，就上唔到噶啦。OK 啊，白頸揈入咧，啊靚仔。哦，條中啊，有冇講過手板？哦，沙粒仔 OK 啊。That was a big drag. Yeah. 咩？哦，沙粒今次。好，哇！臨尾都偏靚嘢。好，沙粒。都係呢啲 size。係咪孖雞啊？慢啲咯。嚟，應該雞嚟啦。但係唔喐喎。中緊啊，咩唔喐啊？走緊水啊，係啊，中緊啊，咩唔喐啊？係大力就係沙粒，唔大力沙粒啊應該。哦，雞啊，都啱啊。啊 ，keep 住速度啱啊。啊，佢中就停一停，唔中啊繼續收，係啦，收翻繼續收，係啦。佢唔坐落去咧，繼續收，係啦。慢好過快，係啦，繼續收。啊，constant speed， 繼續，唔好停。啊 ，keep 住個速度收啦，繼續收啦，唔好停，係啦。係慢少少，係啦，中就停啱啦。佢中就停，繼續收啦。佢唔中就收，係啦。佢中就停。係啊，雞嚟嘅，繼續收係啦。係啦，差唔多啦，到啦，繼續收好。好，收，揈上嚟，揈入嚟，沙粒仔啊！雞仔啊嘛，白頸啊 ，OK 啊，白頸。日本很少啊，你睇手機啊嘛。啊，沙粒啊，雞魚啊。咩嚟㗎？有沙粒都 OK 啊，都係沙粒啊。終於掉啦！終於跌到啊！阿 Peter 加兩條大喎。哦，冇事都好啊。好啦，8月10號釣石澳，主力都有啲雞魚啦、沙粒啊、池仔啊、三蘇咁樣啦。咁啲雞魚都算大啊，又肥啊，又有孖雞咁玩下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啲師姐啊、師兄啊都有啲雞魚啊、三蘇啊、沙粒仔玩下啦。咁啊，8月13號釣蒲台島，今次又中咗幾條嘅根頭嘅沙粒啦，都好肥又好大條啊！根頭嘅沙粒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有雞魚啦，老豆亦都有孖雞魚啦，係啦，又有根頭嘅沙粒啦，都有幾條根頭嘅沙粒啊，磅頭都有啊，咁啊都唔錯，魚獲都唔錯啊！咁我哋嚟緊都出去釣魚嘅，有興趣同我哋一齊釣魚嘅朋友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click 下邊條 link，我哋加你入我哋個 WhatsApp 群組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